9萬零蚊嘅話，就可以喺我而家所在個位置 Coco City 呢邊附近嘅樓盤買一套大概73方嘅房啦哦。咁我哋樓下嘅話，嗱呢一邊就係我哋嘅城際酒店啦，隔離呢邊嘅話，仲有我哋嘅4S店、美容店。轉過去右手邊東門嗰邊嘅話，樓下嘅話有我哋嘅食嘢噶啦、便利店啦等等，同埋咖啡店都係有嘅。呢條街嘅話相當旺哦。咁我哋出面口呢一邊嘅話，左手邊我哋個中山六路嘅。咁我哋呢條路嘅話，就係中山一條主幹道嚟嘅。交通嘅話係非常之便利嘅，正前方大概係呢邊見到高噶嘛，5分鐘行過去嘅話就可以去到我哋嘅天逸匯啦。再前少少嘅話，一個燈位就可以去到我哋嘅紫馬嶺公園嘅。再前2個公交車站添，就可以去到我哋嘅盛景上豐呢一邊嘅。咁我哋嘅金融街各種嘅銀行都係有嘅。咁而家我哋事不宜遲，入去我哋小區睇一睇。咁我哋而家嘅話係入咗小區入面嘅，咁小區呢個園林嘅話係做得非常之唔錯嘅。雖然佢呢邊嘅話都有8到9年嘅樓齡啦，咁但係佢呢邊嘅保養啊各方面等等嘅話都係做得十分 OK 嘅。沿用嘅話係我哋萬科嘅1級物業啦，小區入面嘅話有我哋後面嘅游泳池啦。啲羽毛球場啦，每一棟嘅架空層嘅話都會有唔同嘅飯會所，有健身啊，有啲茶室等等之類嘅。咁我哋而家事不宜遲，上去樓盤睇睇啊！我哋而家事不宜遲，上去我哋呢套房同大家感受下。咁我哋而家嘅話係上到嚟呢一套房噶啦，咁你睇到嗰啲家私啊，你就唔好睇啦。咁我哋今日主要睇戶型嘅。咁呢個房嘅話70零方係做2房1衛嘅。咁我哋呢邊主陽台嘅話，睇出去個視野景觀就麻麻地，但係都唔嘈，非常之安靜嘅。對面係我哋德寶怡高嘅德區。咁呢個陽台嘅話都唔會話好夾嘅。咁我剛才都量過啦。咁我哋餐廳呢一邊嘅話，同埋呢邊個開間嘅話，大概係有3.4米嘅。咁呢個戶型嘅話，佢之前呢個入戶嘅話，佢係打咗嘅，但係佢呢邊嘅話就冇封窗，咁啊留翻一個晾衫嘅地方啦。咁最中意嘅話就係佢呢個位置啦。咁因為佢係呢一邊單邊嘅，所以你放下啲鞋櫃喺呢度嘅話，都係冇咩問題嘅。咁呢個房嘅話，如果係要買嚟住嘅話，可能要重新執一執，因為佢啲家私嘅話稍為係真係差咗啲嘅。咁呢度嘅話，你可能做個屏風啊，咁樣擋一擋都 OK 嘅。咁廚房呢邊嘅話 ，L 型一個廚房，咁佢呢邊就冇擺冰箱嘅。咁稍為如果2個人煮飯就冇咩問題，3個人嘅話稍為會結少少嘅。但係如果1個人住、2個人住嘅話，我覺得都 OK 嘅。咁我哋睇下我哋啲房間啦。嗱，呢邊嘅話就係我哋主人房朝南噶啦，我覺得光線都非常之好，我哋都冇開燈噶啦。咁3邊落床啦，1.8米個床。咁呢邊仲會有一個櫃嘅，咁呢個櫃咧做到頂噶啦。咁啊嗱，呢邊嘅話，佢嗰個設計不一定你中意，但係我個人認為嘅話，佢嗰個設計嘅話都係稍為合理嘅，因為呢邊嘅話佢唔會話好闊，但係都唔會話好夾嘅。呢邊嘅話就細少少呢個房間嘅，呢個房間放咗1.5米個床，都仲有一個櫃啦。咁呢邊嘅話稍微裝修係差咗少少噶啦。咁如果係最近你響我哋嘅天逸匯想揾呢啲房啊，或者揾啲筍盤嘅話，我手頭上嘅話都會有周邊嘅筍盤表嘅，有興趣嘅話都可以呢邊揾我嘅。